而家係考試之前，仲有幾多個鐘考試啊？唔知喎，你咁樣突然間計唔到。少過24小時啦，考試。聽日第二日2點鐘，我哋就考 anatomy。仲記唔記得我哋之前影嗰段咧？我哋仲係好開心，今日就收咗皮。不過其實今日應該最後一日應該都係 relax 下㗎啦。身體你真係要覺得 relax 下。唔知啊，但係好辛苦啊！我終於感受到咧個腦咧 overload 嘅感覺係點？個腦真係好似食咗好飽，有少少屙唔到出。係啊 ，constipation 啊真係。便秘咁啊！唔係，我驚考完之後會 diarrhea， 個腦射晒 diarrhea 射晒啲嘢出嚟。我最驚就係自己考完之後，即係嗰啲嘢仲 stay 喺你個腦度唔飄走咯，跟住我温唔到 Robin 嗰個。Robin 咧就係第二科就 clinical practical 啲嘅嘢，但係嗰科係都好難下，我覺得。我覺得你要記咯，同埋大家呢個考試呢個語言面都變得好難考啊！唔知點解係不斷爆粗同埋超難考，超燥㗎，係燥底，係燥底，超燥底。嗱呢本書咧，鉛到爛咁就啦。都唔挑。跟住我啱 notes 係鉛到爛啦，跟住 drop 嗰啲 notes 係鉛到爛啦。大家咧本身又好精神，就做到啲咁嘅殘樣啦。眼聲又大啦，聲又腫啦，眼又腫啦，眼又紅。面又腫啦。完全唔知點解，啱啱醒起原來呢啲係 M 襟嘅料，頂真係食啦！我真係突然間諗起，原來 M 襟就係月尾嘅事咯，我頂今次食屎啦今次，即係 M 襟已經人燥底，就要考試。間屋咧，由於考試嘅關係咧，已經整差唔多個幾禮拜冇濕過啦，我係非常之煩躁嘅，呢空間有潔癖啊！呢個我出面嘅花園仔。隻手喺度啄蟲。實情啊！呢一塊嘢咧係烏蠅貼嚟㗎，係驅烏蠅㗎，係好貴呢塊嘢。不過其實唔知拍唔拍到月光咧，個月光好靚啊！拍唔到啦。不過其實咧，呢度真係好靚㗎屋企。個景啊，我講唔係我間屋。我講個景又唔係我啊。仲有冇嘢講啊？冇嘢講。好，到你訪問我。咁樣煮完飯啦喎你，開唔開心啊？開心啊！幾耐冇食飯啊？好耐啊！幾耐啊？我諗個幾禮拜啊。唔係啊！我琴晚晏晝先食完飯，食白飯。食嚟食去，真係齋到唔恨啊！咩啊？個人冇油會冇力量㗎。好煩啊！唔想煮啊！媽，我掛住你阿媽，你煮飯俾我食啊！考試係特別掛住阿媽，考完試阿媽我真係唔翻嚟食，我想去玩啊咁啊！真係食。我係 Sydney 啊，我唔翻嚟住啦咁啊！對唔住啊，媽媽。我真係食飯先諗起你㗎咋咁樣。我計，我唔記得放翻我計落嚟。你次次拍你都唔記得放我計㗎啦。係啊，啲碌標黑唔登啊！你睇下。你開始燥底啦，開始黐爛碌寫到。更加唔。你都有寫過嘢啊！你睇我都白到唔襯咁樣，幾你俾大家睇自己密麻麻係幾恐怖。係，仲有我要俾大家睇我啲畫工啊！我真係好 Q 憎男人啊！話俾你聽，好憎，我好憎男人啊！我真係諗起，如果第時我嫁老公，我真係會歧視佢啊！我會歧視佢嗰度。係讀得好。老公，你咪收翻埋好核突啊！讀得好辛苦啊！呢啲男性生殖器官啊！仲有女性係好勁過男性啊！男性都係女性有4個 point 啊，男性得2個啫。男性都係寫個精啫咁樣，幾無聊嘅真係。對女人好偉大㗎，媽媽我愛你啊！冇啦，冇嘢講啦，聽日考完試再拍啦，可能喊緊啊，聽日拍嗰陣時唔好影啊，唔好影啊！好慘啊！拜拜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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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